你知我不嬲都語出驚人死不休噶嘛嚇！我話呢一架根本上就係盤古初開以嚟呢架 1M 咧，係我近呢10幾年試過其中一部最。我而家都係揸緊直路機器，但係個層次上高係爭咗少少，個 refinement 係真係唔係嗰樣嘢嚟嘅。咦，諗成應啦！哇！過埋隻彎先講。話說咧，如果有啲人睇過以前我嘅片咧，都應該知道我有部 E87嘅116棍波嘅。咁嗰部咧就係嗰代嘅第一代一系嘅食物鏈底層嚟嘅。今日呢部咧其實曾經真係我嘅 dream car， 就係呢一代 E87嘅食物鏈頂層啊，寶馬嘅 1M。其實呢部車我從來未揸過，但係一直我都覺得哇好正，我好想擁有啊！即係同埋個價錢啦、佢嘅地位啦、各樣嘢都覺得呢部寶馬好獨特。就算出咗 M2，我都唔覺得取代咗佢嘅。今日我終於有機會自肥揸下啦！但係講古仔呢 part 咧，我就留翻俾 M5同龍 Sir 啦。我自己就純粹出嚟 enjoy 下揸車嘅啫。你話講到講古仔咁啊，梗係有啦。希文啊，我又考一考你個記性啊。有一年嘅年尾咧，你個助手打電話俾各位編輯部嘅同事啊，同埋 freelance， 問各位喺當年最有印象嘅一部車係邊部？你記唔記得呢件事？你講緊 Car and Driver 啊？點解？冇錯，好似有喎，好似有喎，係啊！你繼續講啊！咁由於當時你嘅條件咧，就係話，只要你當年喺任何嘅媒體裏邊見過呢架車，你覺得係好有意思嘅，你都可以攞出嚟講。咁我當年咧我就揀咗寶馬嘅一系，然之後當然係要俾理由嘅。當然啦，你知我不嬲都語出驚人死不休噶嘛嚇！我話呢一架根本上就係盤古初開以嚟第一架 FR 嘅 hatchback 嚟嘅。我記得啊，我都即刻係咪㗎？大家如果年紀夠咧，就會記得，喂，豐田都有小福星啊，係咪啊？仲有其他牌子都有出現過 FR， 當然時間好短嘅。咁其實嗰啲係唔算嘅，你話我矛都係咁話啦。唔係，你講埋落先，你矛都有道理嘅。因為呢一個咁樣嘅諗法咧，或者呢種講法咧，唔單止係我講嘅，外國好多媒體都係咁講。係，因為你都知道咧，汽車工業啱開始嘅時候都 FR 啦，有錢人先玩 FR 啦。咁後來咧個情況改變啊，打完2次世界大戰之後咧，細車興嘅係 RR。個原因係貪佢平啊嘛，有錢咁咪繼續 FR 咯嚇。咁去到70年代咧，就出現咗 FF 嘅 hatchback，咁好似改變咗呢個世界咁。你知道啦，日本人啊不嬲都係要模仿人哋噶嘛，覺得呢個係個大勢嚟喎。咦，我都要做 hatchback 啊嘛。但係 hatchback 個關鍵技術係頭轆啊，保守嘅日本車廠佢就唔敢貿然做嘅，驚有風險。所以就拆公司沙煲。嗱，我養咗 hatchback 啊，不過咧其實咧就係將啲好鬥泥嗰啲 FR 啊，嗰啲硬軸式後懸掛，係啊，放晒落去，咁啊頂住檔，頂咗一代車，咁然之後再出咧，先至係正宗嘅 FF 嘅 hatchback。咁所以嗰個過渡產物咧，我哋就唔算。但你睇下寶馬一系係2000年之後嘅產物嚟嘅喎。嗰陣時成個設計已經好成熟㗎啦，好清楚應該係咩時候用前驅，咩時候用後驅，係咪啊？咁點解前驅 hatchback 已經用咗30年咁成熟嘅時候，竟然寶馬會做一架後驅嘅 hatchback 咧？係啊，其實你諗下，好蝕底嘅做後驅，淨係講個後座空間已經輸晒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所以當其時我都問過呢個問題，我估計同車廠本身嗰陣時揸旗嘅仲係最老派嘅寶馬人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佢哋係要咩？喂，梗係後驅啦，冇錯。前驅車點揸？冇錯，佢哋係堅持後驅嘅。佢哋嗰陣時都未有前驅車，去到第3代係嘛？一係先至真係轉咗頭轆啫嘛。冇錯冇錯。揸起上嚟個趣味真係有啲唔同嘅喎。
簡單一樣嘢就係頭轆嘅車，如果去到某一定嘅馬力，好似我自己揸一架就係，你真係快嘅時候，你好似同個軚盤同個轆喺度搏鬥，個人又同個軚盤同個轆喺度搏鬥。冇錯冇錯，係。咁但係揸尾轆車就冇呢種感覺，好鬆容嘅。如果你揸得好啊，可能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嘅。當其時嘅寶馬冇橫置嘅引擎，冇錯。你知以前啲車廠就寶馬又好 Benz 又好，我同一架車係都係呢個車殼噶嘛。係啊，咁所以佢就要諗啊，我可能得3至4副計可以擠落去，由細到大全部都係後轆嘅喎，冇理由做個頭轆翻嚟，跟住我唔要呢啲嘢㗎。係啊，咁抌咁多錢落去做個 powertrain，風險太大啦。嗱，翻去你講嗰個，即係世上唯一的 FR hatchback， 依架同一代嘅一系的而且確係寶馬獨立再做出嚟嘅一架車嚟，即係就唔同大家話，喂唔係喎，以前都有架3系 compact 啊，係咪叫？係啊，剁咗個車尾咁。其實嗰架都係夾硬嚟嘅，唔係陸上貌，所以就唔可以坑我架嘅。其實 hatchback 咧係啲特性嘅，佢嗰度尾門咧係要好企嘅，佢個車頂咧係伸到好後嘅。係啊，所以成個形態咧同你夾硬將個 sedan 鋸咗個車尾咧係唔一樣。但係有咁樣嘅形態咧，有好處有唔好處。咁好處梗係揭起個車尾箱就可以擺好多嘢啦。歐洲泊街邊嗰個泊位，咁個車短咧就點泊都好方便喎。但係如果我哋從一個汽車成個動態嚟講咧，呢個係缺點嚟嘅，因為你尾轆對上嗰個位咧，嗰啲咁嘅鐵皮嘅位置全部高晒啊。係啊，嚇對於個前驅嚟講冇所謂，因為咧佢個重量咧已經係俾嗰啲 engine 波箱放咗喺車頭咧，就已經係主宰晒。係，但係尾轆車就唔同啦，佢重量分佈就均勻啦。而且咧個車尾嘅動態咧係非常之敏感嘅。咁如果你尾轆對上嗰嚿嘢嘅重心高咗咧，咁又唔係咁過癮嘅喎。咁所以咧，當寶馬要做呢個 1M 嘅時候咧，佢都要向現實低頭啦。如果仲係用一個 hatchback 嘅形態咧，可能係好難搞嘅嗰個車尾。咁結果咧，佢都用翻一個有少少短車尾嘅 coupe 車型。除咗令到尾轆對上嗰扎嘢矮翻啲、重心靚啲之外咧，就係個 A 柱同埋 C 柱之間嘅距離短咗啦，成個車殼硬淨咗啦。三個 box 分得好清楚。係啦，咁啊應付大馬力嘅當然有着數啦。嗱，大家可能亦都會 challenge 啊！喂，135馬力都好大嘅喎。我再講多次，135嗰個 setting 咧係一個大 CC 引擎嘅細 hatchback， 佢並不是呢一種好 competition、好 sporty、好 M 嘅一種 setting 嚟嘅。所以135咧係比較柔嘅舒服，即係啱你揸 autobahn， 又要 power 又要直路速度，但係你去到彎收慢啲咯。其實嗰陣時1系、3系、5系都有細 engine 大 engine 㗎啦，大 engine 唔代表佢就係 M 嚟㗎嘛。咁都着一個 ESP， 哎呀！講咁耐，我哋仲未講呢個 1M。其實咧，我一路想再試咧，我係想你都開心嘅。其實件事，因為我覺得呢架 1M 咧係我近呢10幾年試過其中一部，可能係排第1添，最好揸嘅寶馬嚟嘅。首先，成個車身好細小嘅，好 compact 嘅，同埋好輕嘅。懸掛前後其實都係用咗 M3 嗰啲系統嘅，但係就轉咗類嘅全部。咁你車身又輕 ，Unspun weight 又輕，Power 340匹，唔少嘢嘅其實，仲要後轆，冇錯。同埋當其時係淨係得棍波嘅。FR Coupe 短 wheelbase 呢一個咧係營造樂趣無敵嘅 formula 嚟嘅，因為車真係越做越大嘅。even 呢一代嘅1系出嚟嘅時候都開始大㗎啦，其實3系大咗好多嘅，唔好講到 E30 咁早期啦，其實 E36個 wheelbase 都長過呢個。係啊，2.7米㗎。但係 E36嗰個靈活性都係唔錯嘅車嚟嘅，其實。咁但係你到後期46啊、噼里啪啦啊，諸如此類，哇！一路快高長大。係啊。當然啦，3系仍然都係一架好好揸嘅房車。如果你掂過舊嗰啲好 compact 嘅細車仔或者 sport car， 你就知道哇，真係翻唔到轉頭。但係當時2011年出呢架嘅時候，哇翻嚟喎！所以我當日試嘅時候好開心嘅，覺得哇好正啊呢架車，正到不得了啊！所以我成日想同你一齊再試多次。
咁你今日試，你覺得點啊？嗱，齋講冇用嘅，俾我揸多轉，一路揸一路話俾你聽到精髓喺邊度啊！好，停低，大家換位。嗱，長話短説啦，講兩樣嘢。第一就係彎中嗰個操控同埋體感，呢啲咁樣嘅10年前嘅車啊，嗱個轉向比例冇而家咁快嘅，係，但係咧非常之合理，非常之均勻，中間唔會變快變慢。嗰個力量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體現到 FR 嗰個回體感嘅，係咪行油嘅？好似係。係啊，行油。係咧，最中意嘅我。譬如我喺大帽山呢啲咁嘅窄彎咧，你唔需要話窄彎使唔使偷定多啲啊咁諸如此類啦。同埋嗰個扭軚嘅比例咧係好好嘅。係啊。咁呢個係第一點。係。第二點就係講力量。不久之前咧喺呢條山路上高試過佢嗰架疏堂細佬340i。哦，即係最近嘅啫喎。係啊。好耐試嘅啫喎啊。其實嗰個馬力差唔多啫，都係300零匹。係。但係個分別係在於咩咧？就係在於新一代嘅 engine 咧，全部咧都係將嗰個扭力調校到喺低至中轉。咁但係尾嗰段咧就冇咗呢種咁勇嘅感覺。呢架咧低轉上去咧相當澎湃啊！上到高轉嘅時候咧，竟然有啲好似 JDM 嗰啲爆踢嘅感覺，哇！好過癮啊！嗱，你睇。頭先咧，阿龍 Sir 揸第一轉咧冇錄影嘅，哇！啲力點解會咁㗎？即係居然係湧完再湧嘅，係寶馬嚟喎，呢架唔係 JDM 嚟喎。其實我頭先試嘅時候都覺得3000轉一股力，5000轉一股力。就算我頭先拍攝嘅時候用2波去崩一轉，踩到去5、6千轉，個引擎一少少咦我都冇，仲想去啊！即係我啲聲係好自然、好舒服，覺得佢仲應該去多啲嘅。呢副引擎嚴格嚟講唔係真係 M 嘅引擎嚟嘅，其實佢係 Z4 嘅引擎嚟嘅，但係就經佢哋 tune 完之後，哇！居然係高潮接二連三嘅就係一啲好傳統嘅嘢啦。係啦，兩邊即係雙 Vanos 啦 ，Variable Valve Timing 啦。Turbo 啦，係啊，呢個就係上世紀末至到本世紀初頭嗰10幾年咧，汽車工業嘅最極致嘅工藝嚟㗎啦。哎呀，我哋呢啲咧傳統人都係中意呢一種咁樣嘅高潮接起個艇咧嚇。同樣揸而家嘅300幾匹車咧，你係冇呢一種感覺㗎喎。係啊，佢一早嚟咗啦。係啊，嚇，即係哇！呢個勇猛到你踩完之後，哇！你仲未停啊？仲有啊你？係啊。梅開2度啊！係啊，梅開2度，有冇3度就唔知。係啦，嗱，梅花3弄啊，今次啊！我又問你個問題啦，Eman。嗱，你早輪就話 MX5 又話係其中一部想儲啦，咁跟住又話 S2000 又話係啦。咁呢部又點啊？老老實實啦嗱，俾你記住啲。我話個拍紙簿同你逐價作低㗎。其實呢架我當年試完，我係真係心都喐嘅。其實當年買唔貴嘅，70萬。不過喺當年嚟講，哇！一係70萬，即係好多人都會有懷疑。但係好快，甚至全世界都俾人掃清光啦。車廠都要加碼添啦。原本係做2000幾架，變咗做6000幾架。咁但係呢一刻10幾年後，呢架車仲係賣緊50幾萬。哇！即係呢啲價係好少啊，可能真係數量真係少啦。咁呢啲係勾咗我 budget 嘅嘢嚟㗎咧。雖然我就好中意嘅，其實當然寶馬有唔同 size 有唔同嘅佢嘅特色嘅地方嘅。但係你問我嘅話，我一定最懷念就係佢好 compact 好靈活嗰種寶馬咯。即係佢唔係單純用 supercar 或者 sports car 好低矮好扁嗰種做法而做到 sports car 嗰種感覺。呢種感覺好老實，而家寶馬我都揾唔到。咁啊，所以我成日都想，喂，我想揾你試一試。係。但係可惜呢一架車就個底盤有啲改動嘅。個避震機有啲唔同。咁個 setting 如果落 track 就好正。係啦，佢行平路好正嘅，但係你行大帽山最頂呢一段石屎路，哇，跳得好緊要，個尾搬嚟搬去嘅。記得頭先你一試完就話，Eman你陣間小心啲啊，彈嚟彈去嘅會。我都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因為寶馬嘅直六機器啦，我一路都欣賞。雖然我而家都係揸緊直六機器。
但係個層次上高係爭咗少少，個 refinement 係真係唔係嗰樣嘢嚟嘅。咦，諗成認啦。第二就係個唐太啦，你望落去咧，咦好似咁薯咁樣㗎，個 size over 晒㗎，甚至乎個 steering ratio 都係 over 晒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揸慣我揸嗰款車咧，你就知道咧呢一種咁樣嘅比例啊、大小啊，其實係好適合你去享受一個好精細、好細緻嘅 handling 咧。呢一種咁樣嘅轉向比例同埋個力水咧係啱好，因為有啲太快咧，你唰一聲過咗，佢成功幫你轉到個彎，但係你享受唔到個過程。但係而家新嗰啲車價格都係咁嘅喎，價格都係2圈鬆啲嘅啫喎。咁唯有我哋去適應啦，冇辦法啦。係啊，所以呢啲舊嘢真係要好好愛惜。如果可以唔係改裝嘅避震就更加好啦。不過對唔住啦，真係改翻做原裝其實成本唔應該唔係好高。應該唔係好高。但係 sorry 啊，龍 Sir，原本諗住我自己其中嘅 dream car 係揾你分享下嘅，但係就試唔真啦今次。係，你睇下出邊咁嘅環境，我哋都試到7-8成都好開心㗎啦。不如大家觀眾又話俾我聽，有啲乜嘢車想我嚟試嘅？我自己仲有啲 list 㗎。龍 Sir 就好似冇乜點提過佢嘅 list，除咗 Alpha 後驅，只要後驅有 Alpha，佢就好想試嘅。係啊，但係其他佢就冇提過。你實係有理由嘅，不過試到話你聽。好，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、IG 啦、Facebook 啦，記得 follow 啊、like 啊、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節目好睇，亦都可以 super thanks 我哋支持我哋嘅，多謝晒，下次見咯。